日又係時候出發啦，而家嘅時間5:18。今日嘅吊點係流浮山啊！唉，約人釣魚嗰個最遲到，激死人！罰請食早餐請食早餐啊！遲到，前啲啊！好，3門。未喎。吓，咁點算啊？買就得啦。唔緊要啦，我有餅點75喺度。攞埋啊？梗係啦，冇嘢做咪打咯。你估好多魚釣啊？唔係嘛？大家都好好氣啊。OK 啊，呢度咧。我覺得第二間仲平咗，145蚊港紙。係啊，抵玩啊呢啲嘢。所以我忍唔住手，我都買咗3隻。擺嗰度，光袋擺入邊。光袋擺。咁樣做真係啊！辛苦你大師。哇！都話咗你唔好行咁出㗎。接撚住啊！等先，等先。呢邊仲深啊？冇咁深啊？唔係呢邊睇到係水，睇到係水啊！嗰邊睇唔到係水啊！都叫你要行有鞋印嗰啲地方㗎啦。嗱，我哋呢條視頻咧，就係要話俾啲新手聽。係啊，新手聽啊，路係人行出嚟嘅，跟住啲鞋印咧就冇事㗎啦，嚇。出發！唔使鬧機啊！哇！一朝早有乾汁啊，睇下邊個師兄咁老禮先。哦，一時就得。九乾啊！呢條木板又高。哇！鬧機。唔使啊，細。差嚟。我錯。呢黃腳嚟嘅喎。黃小姐，哇重喎！歐重喎，歐重喎。插咩啊？插重定唔插？哦！係鬧機。唉，唔好播啊！嘢啊！仆街！有啊，真係。都係中啊！兩邊一齊中啊！哇！乜撚嘢啊？剝皮喎！3萬啲 friend 喎，屌你都！呢邊黃腳正喎！
中。籌火，係你要嘅嘢。喂，佢哋好近，就一隻鳩屎咁樣。佢腳板仔。呢個唔係啊嘛，我知啊，我係有得賣㗎。으쌰 으쌰 으쌰暗釘陣間輕嘅喎，有法力嘅喎，唔係啱釘嚟㗎。隨便。黃雕咪咪，我丟咪咪嚟㗎。如無意外就係。身份證一位得啦，唔使全部啦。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，右邊。身份證一個。我就係屌你！中啊中啊中啊！佢未扭。中啊！佢未扭緊個咩啊？佢扭緊咗啦！你有冇開機㗎？哇！你冇鬧機喎！有 feel 有 feel。我就見佢企咗落去。扯咗佢哋唔喐嘅。我放低呢支歌啦，即刻。咗啦！睇嘢幾知啊？未必攞得到，未必攞得到，攞斷咗啦。